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哋終於嚟到澳門啦，等我帶大家食澳門最出名嘅葡國菜啦。我哋啱啱經過官也街之後咧，就嚟到今日嘅呢間餐廳啦。好幾年咧都冇嚟澳門啦，今日就帶大家食好嘢。我哋嚟到氹仔舊城區官也街，呢度有好多葡國餐廳。今日就嚟到葡意園，大廚 Antonio 係米芝蓮星級大廚。呢一間餐廳雖然唔大，但係呢度嘅葡國菜就非常之有驚喜。今次都係我喺澳門第一次正式食葡國菜啊！即場燒香腸。呢一味菜咧係必食嘅，採用咗正宗葡國入口嘅香腸。員工啊更會即場為客人進行隻燒，係客人嘅熱門打卡菜。呢個隻燒葡式香腸，味道咧就鹹鹹地，外皮又脆口，口感就有啲似臘腸，味道都幾特別㗎。都係葡國嘅臘腸，等我試下先。哇！我唔知火燒過嘅脆皮，好濃味，有啲鹹鹹地咁樣。同臘腸同香腸唔同味，好濃郁嘅味道。Sangria 經典水果酒係葡萄牙同埋西班牙嘅一種調酒，紅酒混合咗水果，香味十足。每次食葡國菜啊，係必飲嘅。我哋飲翻杯 Sangria，好鮮甜，好易入口。嗱，呢一個餐包用嘅牛油咧都好值得一提嘅。牛油喺葡萄牙生產，味道係特別香濃嘅。試過咧你就知啦。嗱，呢道菜咧都係必食嘅。呢度嘅烤章魚非常之幼嫩，配上埋呢個黑毛豬，多重口感。食過之後啊，味道真係忘記唔到啊！嗱，馬介休咧就真係第一次食。馬介休其實即係鹹魚，佢肉質爽口，味道鹹鹹地。外皮又脆口，同我哋平時食開嗰啲鹹魚咧係唔同嘅，好好食啊！未試過嘅一定要試下啦！嗱，呢個烤乳豬同平時我哋食嗰啲中式乳豬都係唔同嘅，佢肉質非常之幼嫩，好 juicy， 外皮仲特別脆。點講好咧？就係葡式嘅味道咯，超好食。個皮好食啊！個皮最好食。食飽啦，我哋而家去食榴蓮雪糕啦。食完飯之後咧，我哋就翻返去官也街食甜品啦。官也街比以前真係熱鬧咗好多啊，非常之多人。呢度有好多牛雜店、餅家同埋手信店。安德魯葡撻啊，呢度係數一數二嘅出名嘅葡撻店。你見到咧，人龍幾十人排隊，你咁樣排都唔知使排半個鐘，所以冇辦法，好想食，但係真係太多人。食榴蓮雪糕啦，真係。莫爾記由1935年至今已經傳到去第3代啦。佢以大菜糕、貓山王榴蓮雪糕同埋木糠布甸聞名於澳門，係大批遊客嚟到澳門必食嘅甜品啊！佢已經連續第7年攞咗呢個米芝蓮推介街頭小食，今日就一定要試下呢個貓山王榴蓮雪糕啦！哇，好多榴蓮雪糕啊！咩啊？D24都冇啊，D24就唔知啦。試下先。哇！好似食緊榴蓮咁啊佢。正啊！貓山王手工做啊！哇，超好食呢個。好香啊，好甜啊。好好食。咁多蓉啊，真係。你睇，今日成30度，30幾度啦。哇，超濃味啊！我哋嚟到今晚嘅酒店啦，等我即刻睇下我張床先。哇，好舒服喎！唔錯啊！嗱，下面咧就係水上樂園啦。我哋聽日咧就係全澳門最大嘅水上樂園玩啊！我哋今日咧就喺呢個新濠影匯嘅明星會住一晚先。
哇，好大隻恐龍啊！我哋而家去搭呢個鐵路啊，去食自助餐。水上樂園啦，聽日咧就喺呢度玩啦。其實我哋搭嗰個站咧，呢個鐵路咧就可以去到 JW 萬豪酒店咧食自助餐，其實同搭的士係差唔多嘅啫，不過乜都試下啦，我哋去啦。一陣間食自助餐，你會想食啲咩先啊？阻嚟！哇！架車走咗，我哋要追車。冇司機嘅呢度，好大個銀河嘅，俾你睇睇。過山車嘅。我哋喺酒店放低咗行李之後呢，就喺蓮花口岸坐輕軌一個站，就嚟到路氹西站，行大約8分鐘左右，就嚟到 JW 萬豪酒店食自助晚餐啦。到嚟啦！哇，好靚啊！現場睇靚好多㗎。名廚都會以時尚設計、全自助餐形式，提供多款特製嘅國際同埋葡國地道美食。餐廳分咗6個唔同嘅美食專區，由指定廚師主理，分別設有呢個海鮮區啦、澳葡同埋意大利美食區、京川粵菜區、日韓美食區、甜品軟雪糕區同埋果汁區。呢度仲有好多香港人都中意食嘅龍蝦同埋生蠔。我自己嗰晚呢就食咗12隻生蠔，好新鮮，鮮味十足啊！哇！啲八爪魚好吸引啊！我唔客氣啦。荔枝木香烤北京填鴨，我食咗3件啊，已經算勁㗎啦。因為真係太多美食，多到食唔到咁多啦。到底係蝕本定係回本呢？咁你真係要嚟試下先知啦。哇！咁啊有芝士意大利粉喎，你望下，成大個芝士。第二朝一早喺新濠影匯酒店星匯餐廳食自助早餐，呢度以電影做主題，俾到人充滿動力啊！貫徹咗新濠影匯華麗裝飾派藝術風格。呢度嘅美食咧種類都算多啦，有各種包點、點心、中式、西式早餐應有盡有。現場更設有超多座位，坐得咧都好舒服嘅。個叉燒包俾我夾散咗。我而家咧食早餐啊，食完早餐咧就去水上樂園玩啦。飲埋呢一杯 cappuccino， 我哋就出發去水上樂園玩啦。我哋到咗啦，而家入去食飯。玩咗一整日水上樂園，非常之餓又非常之攰，當然要食翻餐好噶啦。今晚就嚟到財神爺海鮮飯店，呢度有好多廣東名菜，
魚翅、湯羹、鮑魚、小菜、海鮮等等，咁多美食，食乜嘢好呢？真係要慢慢揀。禾蟲雞蛋啊！不過我決定咗唔食。我終於坐低咗喺呢間海鮮飯店啦！今日就嚟到呢個咧財神爺海鮮飯店。由於我哋太肚餓啦，我一口氣啊叫咗7個餸，其中最吸引我嘅咧就係呢個鹽焗奄仔同皮蟹啊！呢度好出名嘅其中一道餸啦。咁游用水食海鮮啦，梗係正啦！好甜啊，個魚好甜啊，鮮甜啊，新鮮。呢啲你就會有揾到工咯。所以可能你係做邊一行？好多個啊！食完大餐，體力都已經用盡。你睇我幾攰，我食完快啲返酒店瞓覺。我今日嚟到英皇娛樂酒店呢度食點心。好啦，我啱坐低咗啦，咁嗌咗好多點心。呢度嘅裝修咧都好靚嘅，睇下後邊有個好靚嘅水晶燈。第3日一朝早，我哋就嚟到呢一間英皇皇庭閣，呢度有好多人嚟飲茶嘅。係一間潮州菜中菜館，太肚餓啦，叫咗好多點心，全部都好好食嘅。呢度嘅點心咧太好食啦，所以我都忍唔住咧嗌到成台都係點心。唔講咁多，即刻幾塊。嗱，呢個黃沙豬潤腸粉咧非常之嫩口，一定要試下啦。試下呢個蒜香豆腐粒先。哇，好好食啊！好夠味啊佢，外脆內軟就呢隻啊。係啊，你親意食呢個要，唔講咁多，真係食咁多。好夠味啊！都真係食咗幾粒先。我嘅表演夾小籠包啦。喂，好靚啊！好靚啊，冇穿啊！蝦餃都特別爽口彈牙，唔講住啦，我唔客氣啦。好啦，已經食飽啦，不過咧就落雨添，唔緊要嘅，唔會掃興，我哋繼續去買手信。我哋喺大三巴。OK， 落雨啊，你住18線啊，我哋嚇。嗱，呢一間嘅人餅咧係最出名做嘅，因為咧佢用炭嚟整嘅，等我試下先。好香口啊，好鬆軟啊！嗱，呢一間圓粒杏仁餅咧就係最出名嘅，嚟到大三巴記得買嚟做手信啊！好多人啊，好大雨啊！我哋終於到大三巴啦！我好多年冇嚟啦，不過今日落雨啊！嚟到大三巴都要去參觀一下大三巴嘅歷史嘅。我哋穿過大三巴牌坊之後，就會嚟到天主教藝術博物館同埋墓室。
呢一度收藏咗天主教藝術精品，包括詮釋聖方濟各事蹟嘅4幅油畫，以及耶穌受難像、聖像雕塑、禮拜器物等等。好啦，我哋參觀完大三巴啦，越落越大雨，我哋要走啦。唔該意啊，買咗咁多手信啊，不過唔緊要啦，我哋買翻嚟俾屋企人啊嘛。話咁快就嚟到3日2夜澳門之旅嘅最後一餐，一睇就知呢間係熊貓葡國餐廳啦，有好多大熊貓啊！呢一間葡國餐廳相對地價錢咧就比較抵食，但係味道咧都好唔錯㗎。天氣咁熱，我哋即刻叫翻壺紅酒雜飲先。今餐嚟到我哋旅程咧第2餐葡國菜啦，一睇就知後邊話呢個熊貓餐廳啦。咁呢度咧就係性價比高同埋好多年歷史嘅。我哋而家整張紅酒飲下先，紅酒雜飲，即係 sangria 嗰啲。啲雜果咧，咁紅酒咧，都出好多香味先。好重果香味嘅紅酒。好好味啊！真係唔捨得返香港啊！好啦，我哋要坐船返屋企啦。記得睇埋呢個新濠影匯水上樂園之旅，真係好好玩嘅。如果你都中意今次嘅旅程同埋美食，記得俾個 like、分享同埋訂閱啦。我哋水上樂園見，拜拜。